Hello，大家好，我係威廉。咁今日就為大家帶嚟嘅就係呢一對 Fear of God Crossover Nike 嘅第四代嘅鞋款啦。咁呢，我係今日啱啱收到嘅呢對鞋就佢係以一個網上抽籤嘅形式啦。咁就係上個星期抽籤就佢寄咗大概3、4日，咁我收到呢一對鞋。咁呢一對係佢哋合作嘅第四代啦。咁第一代就係嗰對 Nike Air Force One，即係高幫嗰對。咁第二對就係嗰對Nike Air Force One Around 啦。咁第三對就係 Skidlum 啦，即係嗰對低幫㗎啦。咁樣嗰對呢，我係兩隻色我都有買嘅，因為穿着感方面的確係幾舒服，而且做工方面就好好啦，已經係算係。咁嚟睇下呢度啦。咁我今次中籤嘅係白馬啦，自己嘅馬啦。咁鞋盒一樣係一貫嘅橙色啦，面貨㗎啦。打開鞋盒之後呢，見到襯紙佢係隱約佈滿咗啲 Fear of God 嘅字樣嘅。咁呢一對就係第四代㗎啦，180 Lightbond啊，即係佢嘅鞋信息嗰度寫住係咁樣寫嘅。咁你會見到啦，佢係附送咗一對鞋帶嘅。咁你會見到成對鞋呢係有一個交叉型嘅綁帶綁住㗎啦。咁佢前腳趾呢一個位置呢，一樣用咗一個番毛皮啦，即係偏滑嘅番毛皮啦，唔係嗰種粗糙嘅番毛皮。然之後腳掌呢一個前腳掌呢一個位置，佢用咗織物嘅，另外加咗3條縫線，同埋佢用咗一個做工好好嘅縫合線去縫合咗前腳趾嘅番毛皮同埋前腳掌嘅織物材料嘅。咁另外就佢呢兩條織物係黐埋喎，你見到呢一個位置係黐埋，即係呢一個位置係一個黐合位可以黐埋，即係佢係固定得好好嘅呢兩條綁帶。你見到呢一個位置佢都加咗啲填充物落去嘅，而並非係就咁一條綁帶就咁縫落去咯。咁呢一個位置可以咁樣打開嘅。你會見到連接位呢，呢一片係後邊嘅，咁佢呢個前面嘅綁帶係一片，後邊嘅綁帶一片，而且呢個綁帶你會見到佢係呢度都係縫合位嘅，即係呢個綁帶你可以解出嚟嘅，你會見到係咁樣嘅，即係佢呢一度都係縫合位嚟嘅，咁就兩邊都打開佢啦，你會見到係咁樣。打開咗之後就係咁樣㗎啦，你見到係咁樣嘅成隻鞋。咁佢中間就一條細條嘅織物就穿住成對鞋嘅，而且佢呢度都要甩過，你見到佢呢一個位置都有個黐合位，可以俾呢兩條綁帶黐喺呢個位置喎，所以佢係做工係好好嘅，就連綁帶呢啲咁細微嘅位置呢，佢都要做咗啲固定位上去，俾佢可以好固定得好好嘅形狀。咁樣就佢鞋身後邊，即係鞋身中間至到後邊呢一片材料呢，都係皮嚟，而且係啲質量幾好嘅皮嚟嘅應該。咁另外呢一個 swoosh 佢用咗花毛皮嘅黑色花毛皮印上去嘅，而且你會見到啲做工係非常之精美嘅。咁你會見到鞋底，成個鞋底呢係一整片過嘅，而且縫合得非常之好，係冇任何膠水溢出嘅問題嘅。咁你可想而知，成個鞋底一片過就證明係嗰個鞋毛已經嘥咗唔少錢啦，而且加埋咁樣嘅鞋底，個縫合位可以縫得咁好，已經係非常之唔錯嘅。咁鞋後邊呢度寫住 Nike Air 啦，咁另外
第四代嘅鞋一樣係延續咗第一代、第二代、第三代嘅 Air 設計啦，一樣整個長方形嘅半透明狀嘅 Air 視窗啦。咁仲有你會見到入邊啲係入邊有 Air 嘅氣囊啦，同埋鞋底白色部分啦。咁另外呢度一樣係寫咗佢啲信息啦，就寫住 Air 180 Fear of God 啦。咁佢四代鞋都係寫住 Air 180喎，佢同 M Boost 右邊嗰度一樣寫咗180喎。咁呢個180究竟係啲咩意思呢？我就暫時未了解過。咁睇下鞋底啦，你會見到一樣喎，個鞋就連鞋底嘅做工都係非常之精細喎。你見到佢呢一個 swoosh 一樣係做工係非常之完美嘅，黐喺上邊嘅一個膠嘅 swoosh 黐咗一個膠嘅 Air 嘅底上面，而且全部一格一格嘅，呢一格格嘅全部做工好精細，同埋嘅排列呢係非常之好嘅，唔會話有任何嘅不正規咯。即係正方形嘅話，佢有啲，如果你其他鞋款佢嘅做工應該會差少少，你會見到有啲正方形係唔係好正方形嘅咯。咁就攞咗呢個鞋子出嚟睇下個鞋入邊。咁佢鞋抽、鞋舌入邊呢個位置一樣寫咗 Air Fear of God 嘅，即係佢嘅品牌名。就連個鞋墊都係寫咗同樣嘅字樣嘅。咁樣佢鞋標呢，其實用咗個舊款嘅鞋標咯。咁話唔定呢對鞋其實18年就已經係發售過啦，只不過可能係好特定咁樣發售嘅啫。咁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先啦。Superstars feeling like a pop star. Drinking any bad bitches jumping in the pool and I ain't got on no bra. All my brothers got that gas and